作。咁呢個叫標準運球。而家示範一次。好，咁首先我哋都係 ready position 持棍啦，球喺前方。咁我哋先做一個拋波，咁啊盡量令個波咧係正前方垂直上落。咁高度咧大約喺自己嘅，唔好超過自己嘅頭頂。咁當你拋起咗個波嘅時候咧，就要高速咧，就要交換去另一邊嘅兜嘅。而家示範一次先。咁所以每一次接波咧，其實你都要做一個沉嘅動作嘅。好，咁而家唔講嘢做，繼續做。